我成日都話咧，同9號人做朋友就最開心噶啦。你唔需要諗佢太多嘅，佢嘅付出唔係為咗獲得啲乜嘢，佢真係一個君子之交嚟嘅。佢擬定八方，佢講咩佢都聽入耳嘅，好中意喺側邊觀察，做人比較低調，唔中意表達自己真真正正嘅意見嘅。所以好多時咧對住9號人，你根本唔知佢想點嘅喎。君子之交淡如水咧，就好好形容9號人個性格特質啦。佢好多時好怕承諾，因為咧佢自己都知道，我自己都搞我自己唔掂啦，我點可以承諾呢一個世界，承諾其他人嘅嘢呢？但係佢非常之中意幫人同埋幫呢個世界。如果對社會有貢獻嘅話咧，佢會不勞而苦咁樣不斷付出，唔計較回報嘅。同埋佢係一個中意苦戀嘅人嚟嘅，一啲得唔到嘅嘢，例如佢自己本身嘅初戀啊，一啲得唔到嘅工作啊，佢反而內心會比較珍惜嘅。所以潛意識裏邊咧，佢會覺得得唔到嘅先至係好嘅，我好難去得到呢個世界我自己想要嘅嘢。身邊有好多人俾嘢佢嘅，但係所有嘅嘢咧都唔係佢自己需要嘅。佢中意一種被需要嘅感覺，但係咧又好怕惹到塵埃，所以佢幫完你咧就走噶啦。咁9號人嘅課題係啲咩呢？實在太悲觀啦，有好多時咧唔係好相信生命啊，覺得呢個生命上邊好多嘢自己都得唔到，亦都唔會俾佢，所以往往佢哋見到一啲好純粹啊、好開心、好樂觀嘅朋友咧，佢會令到佢哋內心會有一種溫暖同埋開懷嘅感覺嘅。相信翻生命啦，其實你都係活喺幸福當中。